一個雜果冰個製作啊！嗱，首先咧就用個華田殼，剝2殼嘅雜果啊，嗱連埋啲汁啦，啊連埋啲汁咁剝啦，剝2殼，2殼咧就係4安半嘅雜果嘅，係啦，係啦，跟住就剝冰啊，1小滿殼冰，係啦，1小滿殼，係啦。剝落去，咁剝落去個冰都差唔多90%㗎啦。跟住落糖水，糖水咧就落到第1條線底啦，跟住留翻嚟落半安士紅糖水啦，係啦，第1條線底，跟住擠一下紅糖水，係啦，擠到底，係啦，咁啊擺喺度啦，咁啊睇下啦，咁呢杯幾靚啦，咁紅糖水咧，我哋用我哋 Rose 嗰隻牌子啦，就係呢支 Rose 紅糖水嘅，咁啊完成啦，大家照呢個。